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uper EMI 555啦。咁呢，我今次呢，大家發唔發覺呢？呢一部嘢呢係清咗好多啦，因為呢我就換咗新電話啦，期待已久啦，真係。咁呢，我今次要介紹呢就係呢隻啦，爆戰彈珠人 ES 旋風白龍嘅進化版啦 ，CB51啦。咁呢，就係連射型啦，砌完出嚟就係咁樣啦。咁呢，佢個外形真係好獨特啦，因為我發現 ES 真係好型嗰啲彈珠人，同埋大隻好多啦，相比起普通嗰啲。咁呢，佢就有好多功能啦。首先呢，就係佢隻腳啦，佢腳呢度我覺得係最勁啦。咁呢，佢呢隻腳呢度呢，就可以擺粒珠入去啦。咁呢，你滑動嗰陣就可以更順暢啦。咁真係順暢啲嘅，我發現。咁呢，第二個功能呢，就係呢，佢嗰個 ES 系統啦。咁你咁樣撳實呢，佢呢度啊，咁即係如果你咁樣撳實呢，佢呢度呢，你一射呢，你普通射嘅時候呢，你係呢，佢呢個滾輪呢，係會褪出嚟俾個彈珠有空間呢，可以更加快咁射啊嘛。但係如果你撳咗呢個呢，佢個滾輪呢，就已經等於咗呢嗰個橡膠咁啊。擊實個彈珠呢，跟住呢再發射一個強力嘅一擊啊！咁呢，雖然呢力量係會大啲，但係呢亦都會減低咗佢嘅連射度啦。咁呢，第三個功能呢，就係呢，佢可以咁樣隻腳。咁呢，我應該係瞄準啦，同埋呢，佢呢度呢，你合馬正呢，佢係彎咗噶。咁即係呢，你可能順暢啲咁跌落去呢個窿啦。咁我就唔知啦，呢個功能我仲未探究到啦吓。咁呢，佢正面就係咁啦，左面、右面同埋背面。咁呢 ES 彈珠人呢，唔知點解佢係冇送後面嗰個蓋嘅喎，仲有佢個工具呢，個樣係特別啲嘅，但係我啊唔攞出嚟啦嚇。同埋呢，佢粒珠呢，係呢比較淺色嘅，係淺色啲嘅。我試下攞呢粒舊啲嘢出嚟啊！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啊？係淺色啲嘅呢粒 ES 嘅淺色啲嘅。咁呢，呢一隻旋風白龍嘅進化版呢，就真係唔使多改造啦，真係好鬼勁，佢連射度真係好強啦。咁等陣先。係啦，咁呢，今次嘅介紹呢就完畢啦。咁希望大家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啦。咁希望大家亦都中意我呢一部新嘅電話啦。影啲比較清晰嘅片啦吓。咁大家覺得清唔清晰呢？就睇下大家自己點睇啦吓。咁好，今次嘅介紹完畢啦，拜拜。